我帶得你哋，就邊個都唔可以有事。大家小心啲啊！低咗又唔做，淺少又唔做，家學人講尊嚴啊！你講得起咩？壯舉，警員唐飛同埋郭耀新喺拉人嘅時候發生咗意外，唐飛打死咗高文個女。我好掛住家姐啊！張日東醒翻，即刻同佢重新排期上 call。帶我去做嘢，我去做嘢啊！喺度先生，係咪要佢啲命呢個你先敢死啊？我都想救翻佢。你走啊！走啊！個僆妹有咩事？你呢一世都翻唔到轉。我揾到你老婆。你唔放我個女，你呢世都唔使旨意再見到佢，即刻放咗我個女！我唔敢講話我一定啱，但我同你都識一個兄